好，大家好。咁好多謝陳醫生啦，今日可以我可以有機會上嚟講下我我覺得好有興趣嘅 topic 啦，呢個 Neurodevelopmental Challenge。咁其實咧，我係一個 developmental peds 啦。咁如果識我嗰啲人咧，都會知道我好中意，我係好 interested 喺 cerebral palsy 或者係 physical impairment 嘅。咁其實 within cerebral palsy 入邊咧，diplegic cerebral palsy 好多都係啲 preterm 嘅細路仔。就一個 complication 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有機會可以一路覆診佢哋啦。咁發覺咧，其實咧跟住佢哋由細細個到一路大個到19歲就嚟入大學啦。咁發覺咧，其實除咗 cerebral palsy 之外咧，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其他嘅問題嘅。咁我又喺度諗啦，咁呢啲小朋友係嚴重啲嘅，咁有 cerebral palsy。咁有一啲冇咁嚴重，冇 cerebral palsy 嘅，咁呢一啲preterm 細路仔佢哋又會係點樣嘅咧？咁樣咁幾年前咧，我記得我又聽咗 Dr. Genevieve Fong 喺呢度同一個平台係講關於high risk infants 嘅 outcome 嘅。咁好多，但係就冇乜特別，佢就冇乜特別 touch on neurodevelopmental 嘅 challenge 啦。咁所以我又覺得都好喎，有個咁嘅機會去講下咁樣。咁今日咧，我哋講嘅topic 咧，即係個 content 咧，就除咗係 prematurity 嘅 definition 之外啦，咁有啲乜嘢 neurodevelopmental problem 係 related to prematurity 嘅咧？咁亦都係因為佢有一個 neurodevelopmental problem，所以我覺得亦都要知道究竟個 fetal brain 嘅 development 或者係個究竟有啲咩 brain injury 而引致到有呢啲咁樣嘅challenge 咧咁樣。咁香港而家究竟 early intervention 有冇用咧？咁同埋喺香港我哋而家做緊啲乜嘢咧？仲有將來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咁 prematurity 我諗個個都會知道啦。WHO 嘅 definition 就係少過37週出世啦。咁分開3個大嘅 category 啦。咁 extreme prime、very prime 同埋 moderate to late prime。咁其實最大個challenge 都係喺 extreme prime 嗰度嘅。咁暫時嚟講咧，好似都冇乜 measurable change in global preterm birth rate 嘅。咁 around 即係全世界嚟講，大概係10% of preterm rate 啦。咁而咧佢哋咧 survive 咗之後咧，其實發覺都有好多neurological disability 嘅，譬如好似 cerebral palsy 或者其他嘅 motor disturbances apart from cerebral palsy 啦，或者係有啲 cognitive attention behavioral 或者係 social 嘅 disturbance 咁其實講緊嗰個 scale 咧，都係去到即係20幾到50% 嘅。咁嗱，你呢幅圖咧，你就睇到其實咧大概個 preterm rate 啦。咁呢一度咧，你見到主要都係全世界，如果係有參加嗰個estimate 嘅國家咧，其實咧主要好多都係淺紫色嘅嗰個 preterm rate， 即係話大概係5到10%。咁中國同埋香港都係喺呢一個 rate 嗰度，大概係6點幾個 percent。咁最高 rate 咧，其實都係喺南亞啦、喺南美啦，或者係喺非洲嗰啲國家，好似 Malawi 咁樣。咁但係咧喺 preterm 入邊咧，呢10% 嘅 preterm 入邊，其實 majority 咧都係一啲late preterm 嚟嘅。咁其實如果係一個 extreme preterm 咧，個 percentage 大概咧係都係4.2%。咁香港嘅 birth 嘅 statistics 咁其實我哋都可以見到2019年到2025年，其實嗰個 birth rate 咧一路跌緊嘅。咁由5萬幾個 per year 到咧2025年嘅31000個。咁所以如果31000個計翻頭先嘅 preterm rate， 計翻嗰個 extreme preterm 嘅 percentage 咁我哋計到大概即係2025年應該係少過80個細路仔係 born 細過28週嘅。咁香港嘅 preterm delivery rate 咧，其實呢張 slide 咧幾年前Dr. Jenny Fong 都出過嘅，就係因為其實都係喺territory-wide audit in O&G Hong Kong 2014年嗰度攞出嚟嘅。咁佢哋 so far 暫時2024年嗰個 data 咧，佢哋而家係 collect 緊個 data， 但係就未出到嘅。咁你見到我哋個 preterm delivery rate 都係 around 都係大概5到10% 咁樣。咁2023年有另外一張 paper 咧，就係
有 ONG 嘅 group 啦，就喺public hospital 嗰度咧就睇翻 public hospital 入邊嘅 live birth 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只不過係 public hospital 嘅 data， 咁所以有可能呢個 prime delivery rate 就會高咗啲。咁究竟有啲咩 consequences 咧？咁其實咧個 infant mortality rate 咧，如果喺美國嘅 data 咧，其實一路喺度進步緊嘅。咁由1995年到2020年啦，咁你見到嗰個即係呢一度就係個 extreme premise 啦，嗰個 mortality rate， 所以個 mortality 係少咗嘅。咁內地咧亦都有一張 paper 咧，有講到係關於有60幾個 NICU 啦。咁睇翻由2010年一路到2019年，其實個 survival to discharge 嘅 percentage 一路都係 improve 緊嘅。咁但係隨即而來咧，又會跟翻有好多嘅其他嘅病會跟住個細路仔出世嘅時候會有呢個 diagnosis 嘅，譬如好似 BPD 啊、IVH 啊咁樣。咁香港咧就喺2017年咧QMH 黃家賢醫生個 group 咧，咁佢哋又會睇翻究竟如果香港嘅survival morbidity free survival rate 喺 Queen Mary 嘅 rate 同其他大概個 Fairmont Oxford Network 即係1200個 NICU 喺歐洲啊、美國或者其他地方去比較咧，其實香港嗰個即係 QM 啦 Queen Mary Hospital 2026年到2014年嘅 survival rate 咧，或者係 morbidity free survival rate， 其實 very comparable to 啲外國其他嘅 NICU 嘅。咁但係咧，你 survive 到啱啱出院 survive 到，咁但係跟住到其實原來佢哋出咗世。離開咗醫院之後，其實原來咧佢哋個 adjusted hazard ratio for mortality 咧都係會比起 full time 嘅小朋友係會多咗嘅。到佢哋大個咗之後都會係高啲嘅。咁尤其是 extreme preterm 啦。咁呢一個 study 就係 Sweden 嘅 study， 一路睇到嗰個 preterm 嘅小朋友到 adulthood 嘅。咁其實除咗佢哋個hazard ratio for mortality 會高咗之外咧，其實有啲咩病咧？咁佢哋主要有啲譬如係 hypertension 啊、DM 啊、heart disease 啊，其實都會多好多嘅。咁我哋講到呢度先至開始講正題嘅，即係 neurodevelopmental outcome of preterm babies。其實有啲乜嘢 neurodevelopmental outcomes 咧？咁有 motor 啦、cognitive 啦、attention 啦、autistic spectrum disorder 啦，或者係有啲 learning difficulties， 譬如係 word learning 或者係 math learning 啦，或者其他嘅 psychiatric disorder， 好似係 depression 啊、anxiety 咁樣。咁我哋睇翻咧，其實咧呢個 motor 除咗 cerebral palsy 之外咧，一啲 non-motor cerebral palsy， 你覺得都唔係 cerebral palsy 都冇乜嘢嘅啫。其實咧 developmental coordination disorder 咧，第一咧對於個即係好係 relatively common 啦。咁我哋一陣會睇下啦。咁另外咧，其實對於個小朋友好大問題嘅乜嘢嚟嘅咧？呢個係其實就係 fine motor 啦，或者 gross motor 嘅 coordination difficulties。咁有啲乜嘢譬如 fine motor 個細路仔會點樣 present？ 即係有可能你會覺得佢好論盡綁唔到鞋帶或者係寫字好核突嘅佢。咁如果 gross motor 又會係譬如細細個嘅時候佢會容易跌啦，或者係大個啲嘅時候咧，你覺得佢點解打波啊學極都唔識嘅？人哋打兩下都打到嘅咯，佢打極都打唔到喎。咁其實呢一啲問題咧，對於一個如果你即係諗下喺普通學校入邊讀書嘅小朋友係好困擾嘅。咁知道咗頭先有咁多問題啦。咁其實咧如果即係呢一個有一個 study 咧，就 Western Australia 做嘅，即係1983年到2010年啦。咁其實 different gestational age 咧，你見到佢哋咧係有個 disability free survival， 即係話嗰陣佢講咧只係冇 cerebral palsy、冇 autism、冇 intellectual disability 嘅 percentage， 其實咧都唔錯嘅喎，即係24週都有42% 嘅喎。
咁呢一個咧，亦都係睇翻有冇 major neurodevelopmental disability 喺8歲嘅時候啦。咁咧你見到呢度有啲唔同嘅地方，即係 Australia、UK 啊、France 啊咁樣啦。咁特別 quote 咗呢度咧就係 Australia。咁你見到都係10幾個%啦。哇 UK 同埋 Ireland 點解咁樣嘅40幾個%？因為其實佢 recruit 嗰啲細路仔係細個啲噶嘛。你見到係22到25週，所以其實個 percentage 會高啲。但係點解會 quote 呢度咧？就係我想大家睇下。由1991年到2025年，其實一路呢10幾年入邊 ，with advancement of NICU care 啦，其實呢一個 major disability 個 percentage 似乎好似冇乜特別 improve 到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就係睇翻有20張 paper 啫，咁就係啲Nordic Population Registry， 咁就睇翻咧，其實如果係 very preterm， 即係話細過32週嘅小朋友，究竟佢哋喺橙色個就係細路仔或者 adolescent 嘅時候發現嘅問題啦，咁藍色嘅咧就係 adult 嘅時候發現嘅問題，咁0咧就係嗰個即係 term 嘅小朋友嘅 reference 啊。咁你見到咧，其實 motor cerebral palsy 同埋DCD 佢哋會係多好多啦。咁 IQ 個分佢哋會係即係 significantly 會低啲啦。咁另外咧喺 academic attainment 方面咧 spelling 啦、reading 啊、math 嗰啲都會係弱啲嘅。大個咗之後咧喺有 employment 或者 higher education 或者係有一啲relationship 係都會難啲啦。咁我哋先講翻 motor 啦 cerebral palsy 喺 prematurity 啦。咁呢一個 study 咧就係 Swedish 嘅細路仔係27週以內出世嘅小朋友啦。咁佢哋就會睇翻，原來發覺咧2歲半或者6歲半嘅時候，佢哋做翻 assessment 咧，都發覺咧。有可能2歲半嘅時候你做到佢揾到佢係 cerebral palsy， 有可能會 miss 咗嘅喎。咁6歲半嘅時候再 check 咧，會有翻啲即係再揾到多少少小朋友嘅 cerebral palsy 嘅。大概咧喺呢個 study 入邊咧 ，lifetime diagnosis of cerebral palsy 就係大概係10%嘅。咁但係除咗 cerebral palsy 之外咧 ，motor problem， 譬如好似我哋頭先講嘅 DCD 嘅 percentage 又點咧？咁呢一個喺 Victoria 嘅 Australia study 咧，我哋一陣間會講多好多次，因為佢係好得意咁樣用咗3個唔同嘅時段出世嘅小朋友去做比較。咁你可以見到咧 cerebral palsy 嘅 percentage 咧冇變到嘅，但係 DCD 嘅 percentage 咧係高咗嘅。咁其實佢哋都唔係好知道點解嗰個 DCD 嘅 percentage 會高咗，會唔會係2025年嗰啲小朋友根本整體嘅小朋友都會係喐得少咗咧？咁所以 DCD 會高啲，佢哋係唔知道㗎。咁另外咧有一個 preference of 個 motor problem 喺 very low birth weight 或者係very preterm 嘅細路仔咧，咁有好多唔同嘅 original publication， 佢哋用唔同嘅tools 去度究竟個小朋友究竟有冇motor problem， 所以我哋用 movement ABC 或者係用 BO test 啦。咁其實都 vary 好大嘅 percentage， 就好唔同嘅。有啲係8啦，有啲係37啦。我哋知道淨係知道係有，但係究竟 definite 嘅 percentage 其實我哋都唔清楚嘅。咁呢一個就到 IQ 啦。咁你見到咧 based on 71個 study 啦，就睇翻啲小朋友嗱，你去睇住咯喎，由1990年到2008年嘅唔同嘅 study 去比較翻究竟 preterm 小朋友同埋 term 嘅小朋友嘅 IQ 嘅分。咁其實大概咧佢 approximately 係 correspond to 13分 in IQ 嘅。咁你都見到咧，由1990年到2008年，亦都冇特別嘅 improvement in 嗰個即係個 IQ 嗰個 difference 冇特別好啲咁樣樣。咁呢一個咧就係睇翻啲 school age 嘅 neurodevelopmental outcome 啦。咁佢哋用翻個 Wild Range Achievement Test 啦，咁就睇翻 word reading、spelling 或者係 math 啦。咁呢個都係頭先講嘅 Victoria Study 啦。1991年嗱，你睇翻咧1991年 extreme preterm 嘅分喺呢度。咁1997年 preterm 嘅分喺呢度。2005年 preterm 嘅分喺呢度，其實你見到佢哋咧冇乜特別進步，亦都冇乜特別退步嘅噃。但係咧唔知係恐怖因為好嘅地方，你見到個 control group 咧就勁咗好多。個 control group 因為好咗好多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個 difference in academic achievement 就會 widen 咗啦，就唔係啲 extreme primary 做得差，但係啲 control 勁咗。咁又係有可能就係大家即係。我唔知道點解咧，會大家
努力啲、扯啲咁樣啦。咁IQ 同埋 learning 講完之後，我哋睇下 ADHD 嘅 percentage 啦。咁呢個另外都係一個 Sweden 嘅 study 啦。咁你會見到咧，少過37週同埋大過37週嘅小朋友嗰個 percentage of ADHD 喺12歲咧，其實大概係1倍左右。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opulation base 長好多嘅 study， 由1973年到2013年出世嘅小朋友啦。咁佢哋咧就睇翻再分翻開 extreme premise、moderate prem 同埋 late preterm 佢哋嘅 percentage of ADHD， 咁都係主要你見到係主要都係 extreme preterm 嘅小朋友咧係會高好多。咁呢一張咧就係澳洲嘅 study 啦，咁咧就少過30週，咁你會見到咧，其實 ADHD 嗰個 percentage 咧，如果比起 term 咧，其實係差唔多4倍嘅。如果喺呢一個 study 入邊睇，咁有其他嘅 ASD 啦，或者係 anxiety disorder 咧，都係明顯地同 term 嘅小朋友比咧係高好多嘅。咁我哋去到 autistic spectrum disorder 啦，咁其實咧ASD 咧喺general 嘅 public 入邊，如果係 USA 嘅 data 咧，其實都係越嚟越高嘅。咁2025年嘅 CDC surveillance 咧，就發覺咧佢大概嘅 percentage 係3.2%，就喺4到8歲嘅小朋友入邊。咁如果係中國內地咧，咁其實都有一個 study 係喺做翻 school age 嘅，咁佢哋 include 咗 mainstream 或者係 mainstream 加 special school 喺3個唔同嘅地方啦。咁其實都係發覺咧嗰個 autism 嘅 percentage 係大概係1%。咁但係咧，如果喺 preterm 嚟講咧，就明顯地係高好多啦。咁呢一個係一個 meta analysis 啦，咁睇到大概咧 ASC 嘅 percentage 係7%，但係呢一個咧就係我暫時揾到嘅最高 percentage， 唔知點解咧？因為係日本嘅一個study 就做一間醫院嘅啫。咁但係咧佢咧似乎係好 robust 咁樣喺4至6歲嘅時候咧，就幫啲小朋友做 ADOS，which is 一個差唔多係一個即係一個好好嘅 standard of 即係究竟係 for diagnosis of ASD 啦，同埋 DSM-5 啦。咁佢哋發覺咧20% 嘅人咧係有 ASD 嘅，同埋咧佢哋個 male to female 嘅 ratio 係同 general public 好唔同嘅，因為 general public 我哋大概個 ratio 係3到4男仔 to 1嘅女仔，咁但係咧如果係 preterm 細路仔咧係1比1。咁講咗頭先咁多啦，究竟幾多歲我哋先可以睇到嗰個細路仔有冇一啲 developmental problem 咧？咁呢一張 study 就即係呢一張 paper 就講得好清楚啦。咁你要見到呢個係 Finnish studies 嚟嘅，咁就呢個綠色呢條咧就係個 extreme low birth weight， 呢個紅色就 very low birth weight， 而藍色就係 low birth weight。咁啡色呢條咧就係 term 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個 incidence of any behavioral 或者 neurodevelopmental disorder 咧就係喺5歲最高，但係其實咧一路到6歲、7歲，其實你都可以捉到有好多小朋友有可能係有問題嘅咯。咁我想大家記住呢一個curve， 咁跟住我哋應該可以再講翻，究竟其實我哋應該如果 screen 一個小朋友有冇問題，其實應該係即係一個 preterm 嘅小朋友有冇問題，其實應該做到幾多歲咧？起碼。咁呢一個 paper 咧就係香港QM 嘅 group 啦，咁佢哋就睇翻2008年到2020年嗰啲少過26週，即係23到25週6日嘅小朋友嘅 outcome 嘅。咁其實佢哋一路覆診到起係5歲或者6歲咁樣樣。咁個 outcome 好有趣嘅，咁有41個小朋友就係 follow up 到 at least 到6歲啦。咁見到咧佢個 percentage of cerebral palsy 嘅 rate 咧就係6%，但係 ASD 咧就有12%，ADHD 17%。咁但係雖然咧好似有好多小朋友有問題，但係咧嗰個 outcome 好振奮嘅喎，因為90%咧係可以去到 mainstream school 喎。咁
我哋頭先知道咗有咁多問題啦，咁究竟個 fetal brain 嘅 development 係點嘅咧？點解會有即係我哋頭先講嘅 neurodevelopmental problem 咧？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平常我哋即係嗰啲個腦啦，個 BB 個腦咁由 gestational age 咁計翻個 volume 嘅，咁你見到咦哇好平均喎，一路個嘟嘟嘟咁樣一路大嘅喎，但係其實咧原來咧喺prematurity 嘅喺即係喺早期嘅 gestation 即係25週前咧，其實主要係 white matter 會多啲嘅，咁到 grey matter 咧係到25週之後咧，先突然間會 exponentially 咁樣，哇多咗好多嘅喎，咁所以咧你呢個又要記住啊，因為 white matter 會多過 grey matter 多好多嘅喎嚇，即係喺second trimester 嘅時候。咁呢一個 paper 我覺得好有趣嘅，咁佢咧就係睇翻用翻一個叫diffusion tensor MRI 啦，即係咁就係叫 DT-MRI， 咁佢咧就會由呢個 DT-MRI 咧會睇翻究竟個 fiber pathway。係點樣行嘅？咁佢咧就會中咗3個 group， 咁有20週嘅、35週同埋40週嘅唔同嘅小朋友嘅腦啦。咁20週嗰個咧就係一個 brain specimen 嚟嘅，係啲 postmortem 嘅 brain specimen。咁35週同埋40週咧就係 in vivo brain 嚟嘅。咁嗱呢度咧，你呢個圖都好得意嘅。咁嗱呢個就20週啦，呢一行就35週啦，呢一行就40週啦。咁紅色嘅咧就係左去到右嘅 fiber， 咁藍色嘅咧就係上去到下嘅 fiber， 咁而綠色嘅咧就係前到後嘅 fiber。咁你見到呢度咧咩0L 啊1/8啊2/1 L 咧就係你全個腦嗰個長度。咁即係話咧呢一度呢一啲就係會係短嘅 fibers 啦，後邊呢度呢啲咧就會係長嘅 fibers 啦。咁嗱，你會見到20週嘅 BB 嘅腦入邊咧，好多呢啲短嘅 fibers 嘅。咁由20週到35週咧，咦啲短嘅 fibers 好似冇乜特別分別，但係咧長嘅 fibers 好似多咗好多。咁而個 difference 係20週到35週係多好多嘅喎，到35週到40週咧又好似冇乜特別好大分別咁樣樣。咁所以見到個 brain 咧其實咧就係好 rich of fibers 嘅，即係早嘅 gestation 嘅時候。咁而咧個 change of 嗰個 to long fibers 咧，主要係喺20週到35週會發生嘅。咁喺呢個 paper 入邊咧，佢亦都用咗啲 mathematical models 去計翻個 network strength 同埋個 global efficiency， 都係發覺咧其實係最 increase 最 rapid 嘅時候就係20週到35週。咁所以呢張 paper 佢就覺得主要嘅 integration in 個 brain structural network 其實係喺 late second try 同埋 early third try， 就唔係喺 late third try。咁呢個好似好複雜咁樣樣啦。咁我好中意呢張 paper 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咧，自己可以睇下，就係 Volpe 嘅 paper 嚟嘅。咁呢個好似有啲複雜，但係咧其實佢就講翻個 major developmental event 喺 preterm 嘅時間啦。咁20週到24週一路到 term 啦。咁我想你特別地留意呢個字嘅就係 OL，OK，OL 就 oligodendroglials。咁你見到呢度 oligodendroglials progenitor、oligodendrocytes pre-OLs。咁因為點解要講呢一樣嘢？其實發覺咧呢個 pre-OLs 就係一個最大嘅 target 嚟嘅喺 preterm 細路仔個 brain injury 入邊。咁大家記住先咯喎。咁我哋就諗啦，其實咧個 BB 出咗世，同埋個 BB 喺個肚媽咪個肚入邊，其實佢出咗世之後一樣喺 NICU 一樣有嘢食，一樣有人照顧噶嘛，係咪先？咁有冇分別嘅咧？咁其實梗係有分別啦，係咪？咁就呢個 paper 咧就比較翻75個 preterm 同130個 healthy control 嘅 fetus 啦，咁就發覺咧個 third trimester 個 brain volume 咧係少咗嘅，同埋個 brain growth 嘅 trajectory 都係慢咗嘅喺啲 ex utero 嘅 preterm group 嗰度。咁其實你話點解啊？咁其實就算 NICU 入邊點樣好去照顧，但係其實同媽媽個肚入邊其實都係爭好遠嘅，因為有好多嘅 stressor 啦，又譬如光啊、痛啊、有機會有 sepsis 啊或者 hypoxia，咁呢啲咧都係啲 key contributors 去
去影響到嗰個 oligodendrocytes 嘅 development 同埋影響個 myelination 嘅 capacity 嘅。咁我哋點解要明白嗰個 brain injury 喺 preterm 點解咁重要？因為我哋頭先講咗個 survival 就 improve 咗，咁但係咧似乎啲 major cognitive deficit 同埋個 motor disability 咧都好似係差唔多咁。咁有可能係因為 survival 好咗啦，咁你個 pool 入邊多咗啲本來應該唔 survive 嘅細路仔，咁而家就變咗係佢 survive 到，但係有 disability 啦，有可能係咁樣樣啦。咁而咧嗰個 cerebral white matter injury 咧就我哋頭先講緊最重要嘅一個component 啦。咁呢個 white matter injury 入邊包括啲乜嘢咧？有可能係包括咗啲periventricular leukomalacia 或者係有一啲嘅white matter gliosis， 因為係冇 necrosis 嘅。咁而跟住個 white matter injury 之後咧，就會有一啲 subsequent 嘅 maturation event 啦。咁而呢啲 maturation event 咧係可以係喺一個好長嘅時間裏邊發生嘅，所以亦都係因為點解覺得NICU 入邊或者係 neonatologist 或者係我哋其他啲同事係可以做到有一啲嘢喺一個 early 啱啱出世嘅時候可以做到好多嘢啦。咁所以點解要更加要明白啦？咁而我哋聽過即係 encephalopathy of prematurity 其實就係包括咗我哋頭先講嘅 white matter injury 同埋 subsequent 嘅 dysmaturational event， 夾埋呢樣嘢咧就叫做 encephalopathy of prematurity 啦。咁點解會有 white matter injury 咧？頭先我哋講緊喺出咗世之後有好多 stress 啦，咁亦都係因為呢啲 stress 咧而會影響到嗰個 cerebral blood flow 嘅。咁呢個 cerebral blood flow 點解會特別喺 periventricular area 嗰度特別會差？因為呢個係個 vascular border 鬆同埋個 end 鬆食嘅。咁亦都係因為有啲 maturational dependent 嘅 impairment in regulation of cerebral blood flow 啦。咁所以咧，亦都會因為係咁樣，所以係會影響到嗰個 OL 嘅 development 啦。咁咧嗱，呢度咧就睇翻，如果係 severe 嘅 white matter injury。moderate 嘅同埋 mild 嘅有分別，有咩分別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coronal section of 個腦啦。咁你見到如果係 severe 嘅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啲呢啲咁樣嘅 focal 嘅 necrosis 嘅 cyst 啦。咁如果係 moderate 嘅話咧，就有啲 fibrosis 啦，即係有啲 necrosis 同埋有啲 scar 一點點呢啲。咁呢一個咧都有可能喺 MRI 度見到嘅。咁但係如果 mild 嘅咧，你見到咧就係冇嘅喎，喺個腦入邊就 MRI 入邊有可能係睇唔到嘅。咁你可以見到呢度3個腦入邊咧，你都會見到有啲黃色嘅一撇呢啲嘢啦。黃色嘅呢一撇咧就係其實就係個 diffuse 嘅 white matter injury。咁呢一個就係個 pre-oligodendrocytes 嘅 injury， 而係 result in gliosis 同埋有好多 related to 一個 neurodevelopmental deficit， 而 without 一個 major motor deficit。所以你諗下，如果個小朋友係因為 prematurity有 cerebral palsy 有 diplegic cerebral palsy 嘅話，佢會唔會 spare 咗冇咗呢啲 neurodevelopmental deficit 咧？係冇可能嘅，因為一路都係有嘅 ，right 咁樣。咁乜嘢係 oligodendrocytes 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development of oligodendrocytes， 我哋講翻少少啦。呢個咧一出咗即係一 pregnant 嗰個 BB 一路個 fetus 一路發展嘅時候，開籌嘅時候咧就有啲 neuroprogenitor cells 啦，咁係由個 neural tube 度出嚟嘅啦。咁而咧佢就會變咗一啲叫 oligodendrocyte progenitor cells 啦。咁 progenitor cells 咧就會變咗啲 pre-OLs pre-oligodendrocytes，and then 會變咗啲 oligodendrocytes。呢啲我哋 oligodendrocytes 我哋做咩嘅咧？就係我哋做 myelination 嘅。咁如果你唔記得咗呢個係咩嚟嘅咧，我哋翻嚟呢度睇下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tructure of 個 neurons， 呢個叫 cell body。咁個 neurons 咧，我哋愛嚟做咩嘅咧？我嚟傾偈，我嚟傳遞信息嘅。咁佢咧呢啲 dendrites 或者係呢個 axon 啦，呢個好長嘅一條去到呢度，去到一個 synapse 個 end 啦。咁跟住就會講嘢俾人聽，俾第二個 cell 或者係
muscles 或者 whatever 其他嘅嘢啦。咁如果你諗下呢個 axon 咧係可以係好長好長好長嘅，如果平時我哋冇咗呢一啲 myelination 冇一啲 myelin 嘅話咧，咁你就好似一個普通人要跑步啦，喺度跑，我講俾你聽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有啲 oligodendrocytes 搞咗啲 myelin sheath 出嚟咧，佢就會突然間由一個普通人變咗一個 Spider-Man， 就會有一跳咁樣跳咗過嚟。咁所以咧，你諗下嗰個信息傳遞係咪快咗好多啊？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重要性，oligodendrocytes令到個axon 有 myelination 嘅重要性。咁而咧，你見到啦，呢個 oligodendrocytes 嘅 progenitor cells 大概10週開始啦，到20週，到20幾週，佢就會開好多 proliferation of 呢個 OL progenitor cells， 而變咗做24週到32週咧，就開始變咗做一個叫 pre-oligodendrocytes， 咁同埋開始有啲 enchevement。咁你見到呢一個 site 呢個時間，其實就係個 peak incidence of 個 white matter injuries 啊。咁到講緊後尾嘅 myelination， 其實係出咗世之後會發生嘅事啦。咁你就諗啦，咦？咁 pre-oligodendrocytes 如果佢有問題死咗，咁其實咁你有啲 progenitor cells 㗎嘛，咪變翻多啲 pre-oligodendrocytes 咪得咯？咁原來就唔係喎，呢個 pre-oligodendrocytes 咧 very vulnerable to hypoxia ischemia。咁但係如果佢死咗之後咧，佢係嘅 oligodendrocyte progenitor cells 係會變多啲 pre-oligodendrocytes。不過變咗出嚟嗰啲新嘅 POLs 咧係冇辦法可以變翻咗一個 mature 嘅 OL 嘅，即係話咧，佢就算多咗呢啲 pre-OLs 佢都冇辦法第時可以做 myelination， 咁所以個 results in hypomyelination 或者係即係 ventricular hypertrophy 啊咁樣樣。咁個 histopathology 頭先都係講翻啦，呢個都係呢度 cystic 啦，呢個 non-cystic 啦，咁 diffuse 嘅white matter injuries 啦，咁主要都係 decrease in 個 pre-myelinating oligodendrocytes。Of course 有啲 astrogliosis、microgliosis， 咁我就唔再講得多啦，因為都幾長啦會。咁除咗個white matter injury， 即係話個pre-oligodendrocytes 嘅問題之外咧，其實咧佢因為個 white cells 嘅問題或者係個 white matter injuries 咧，其實會有一個 consequence 嘅有一個 event 就會有一個 desmaturation of the premature brain。即係其實咧，除咗 white matter 之外咧，其他嘅 thalamus 啊、basal ganglia 啊、cerebral cortex 啊或者係 cerebellum 咧，都會少咗個 volume 嘅，同埋會少咗啲即係會 impair 咗個 connectivity 嘅。咁講到頭先講完咁多啦，咁我哋就睇下我哋點樣可以早啲發現究竟個小朋友有冇問題呢？咁我呢個咧都係抄頭先Queen Mary 嗰張 paper 寫嘅啫，因為我唔係好知道人哋個 follow program 係點㗎嚇。呢個 hospital 即係 Queen Mary 嗰張 paper 咧，呢張頭先嗰張 Queen Mary 嘅 paper。入邊寫咧就係個 extreme preterm 嘅 infant 嘅 program 啦，咁佢哋咧覆診咧就第一年就3個 visit， 第二年2個 visit， 跟住咧 and then 歲半到2歲佢哋會做一次developmental test 啦，用DPP 即係 developmental P 去做翻 developmental test 啦 ，and then 就會有 yearly visit， 然後 until 到個 pre-primary 嘅 assess 即係 pre-primary 嘅 assessment 啦。咁 pre-primary 嘅 assessment 就會睇翻究竟個 school placement 啦。咁佢哋咧喺 pre-primary assessment 嘅時候咧都會做翻一個 developmental test 或者係 standard assessment，in which 我就唔係好知道呢個係咩 standard assessment 啦。咁 and then 跟住會有啲 screening 啦，我覺得都係 very good 啦，即係 screen 個 dyslexia、ADHD 啊咁樣，同埋亦都會睇翻啲 kindergarten report 嘅。咁呢個就係 Queen Mary 嘅即係覆診嘅，即係嗰張 paper 入邊寫下就係咁樣嘅。咁嗱，如果係 Department of Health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又點咧？咁on referral 嘅時候咧，就有個first assessment 啦。咁 and then 就會係
佢哋就會係8個月嘅時候咧，就會係 physio 會睇翻 physio 睇嘅時候就會睇翻，呢個小朋友有冇 cerebral palsy 咧，或者 at risk of cerebral palsy 咧，跟住如果有的話咧，就會 refer 翻去俾相關嘅同事啦，譬如好似我哋嘅 physical impairment team 啊，或者係其他嘅 team 咁樣啦。咁 and then 佢哋都會再加一個 ASQ3 嘅，就會係 screen 翻究竟個小朋友有冇一啲其他嘅 developmental problem。咁另外 audiologist 會睇啦，數咗8個月，如果佢 pass 到physio 嘅 assessment， 咁咧就會係21個月再睇翻，再睇多次 physio。咁如果都冇乜嘢喎，咁就48個月嘅時候咧就會睇pediatrician 同埋睇 optometrist 啦。咁但係如果嗰個小朋友 pass 到48個月嘅 test 咧，就跟住會點咧咁樣？咁其實48個月之後，我哋咪睇翻呢一個圖啦。咁48個月之後，其實有好多嘅 developmental problem， 其實都有可能係未俾你揾得到嘅。咁所以有可能呢一個我哋都要再 revise 翻，究竟係咪真係48個月就完呢？咁樣啦。呢個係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so far 到而家嘅 follow up protocol。咁當然除咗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或者醫院之外咧，咁MCHC 都有一啲嘅 follow up 嘅。咁但係 usually 都係如果係小朋友已經係 actively follow up 喺HA 或者係喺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佢哋都未必會再做一啲developmental screening 啦。咁好，咁到而家我哋講翻究竟好啦 early intervention。咁我係 developmental PISM， 所以我又唔係 neonatologist， 所以我唔識啦，即係 NICU 入邊嘅運作係點樣樣啊，或者係有啲咩新嘅方法去幫啲小朋友。咁我哋講嘅咧都係出咗院之後嘅事啦。咁其實咧 usually 咧喺細路仔即係喺香港嘅 HA 嘅醫院，如果我知道咧，都會係 premature 嘅細路仔出嚟咧，就會係neonatologist 已經一早就已經 refer 咗個小朋友去 early educational training centre 噶啦。咁我哋睇下，首先睇下點解會覺得有用先。一個 early intervention。咁其實你睇翻呢個腦嘅發展咧，由到出咗世之後，其實都有好多改變嘅，即係好似即係 axonal 啊、dendritic outgrowth 啊，或者係啲 synaptic production 或者係 myelination， 其實會繼續咁樣做嘅，尤其是係 elimination 同埋 pruning 啦。咁一路到佢大個，好大個都會繼續係改變緊嘅個腦。咁所以其實呢個時候，如果我哋幫下佢，咁有可能亦都會有啲幫到忙咁樣嘅。咁如果你呢個係唔同嘅 model 啦，咁如果你覺得 preterm birth， 因為 preterm birth 咁佢咪會有 motor difficulties 或者 IQ 嘅問題咯，咁似乎就係太過簡單嘅，因為其實有好多 social factors， 尤其是係好似 social economic status 啊、parenting quality 或者係 school 或者係 peer 嘅 influence 咧，都會影響到嗰個小朋友個 outcome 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係 intertwine。有可能 preterm 小朋友出咗世，亦都會影響到嗰個屋企嗰個運作咧，可能好 stress 啊，或者係有好多其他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social factors definitely 係會 play 一個好重要嘅 role 喺個 functional outcome 嗰度。咁 early intervention 一路講緊啲係乜嘢咧？咁有可以係屋企啦，或者係喺 training centre 嗰度啦。咁其實屋企主要都係究竟嗰個 caretaker 有幾叻啊，有幾intimate 啊，同埋識唔識得去幫個小朋友啦。咁喺 training centre 嗰度就係究竟係咪夠唔夠 language rich 啦，或者係夠唔夠？究竟係唔係一個好interactive 嘅一個 program 嚟嘅咧？咁樣。咁但係咧 ，early intervention 喺 preterm at risk infant 嗰度究竟有冇 evidence 咧 ？So far 而家 extensive 嘅 research 都發覺好 limited 個 evidence。咁early intervention 主要個 evidence 喺邊度咧？就係喺嗰啲 underprivileged 嘅細路仔，或者係嗰啲orphanage 嘅細路仔入邊。咁之前有個好大嘅Romanian study， 咁講翻early intervention 或者係佢如果係有冇幫助咧對個 outcome， 咁發覺咧對於嗰啲小朋友好大幫助，但係咧喺 preterm at risk 細路仔咧，暫時真係唔係好多嘅。咁呢一張 paper 咧就
嗱，佢呢個就係一個Cochrane review 嚟嘅，咁佢就會睇翻究竟點樣 recruit 啲 paper 嚟睇咧？就係、首先呢、個佢睇下究竟 early intervention 有冇用，就係睇下嗰個 intervention 咧一定係start within the first years of life 啦，同埋佢可以係 focus on 個 baby 或者係個 parent baby relationship 啦。咁佢就 review 咗44個 study， 咁有啲乜嘢 intervention program 咧？譬如好似係 physio 啦、OT 啦、psychological therapy 啦、NDT 啦、parent-infant 嘅 relationship 嘅 enhancement， 或者係 infant stimulation、infant development， 或者係 early intervention、education 嘅 early intervention 啦。咁佢哋咧就睇咗幾個 outcome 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如果cognitive outcome below 3歲，咁佢哋會覺得有25個 study 就發覺咧，咦個 standardized mean difference 咧好似好少少，咁佢哋就覺得有可能未 improve 個 cognitive outcome。咁另外9個 study 咧就睇翻 preschool 啦 ，preschool 個 outcome 3歲到5歲就發覺，咦好似都 OK 喎，應該可以 improve 到 cognitive outcome 喎。咁但係去到 school age 有6個 study， 咁就係5歲到18歲嘅 outcome， 咁就發覺咧 interventions 未必有關係啦。咁我就會覺得有啲唔公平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好難喺呢一啲方法嗰度睇到究竟一個 intervention 夠唔夠，究竟係咪 effective 啦？因為實際上我哋頭先記得㗎嘛 ，preterm at risk 細路仔其實都係講緊20幾到50% 係有事，咁其實有可能有一半係根本係冇嘢嘅喎。咁而你想喺一個early intervention program 睇下成班細路仔有冇 improvement， 我就覺得係有啲唔係幾公平。咁亦都有可能嗰個 measurement 即係嗰個方法去做 study， 有可能要諗下點樣先可以做好啲，然知道究竟嗰樣嘢有冇幫助咯。咁而香港又有啲乜嘢？我哋頭先咪講到其實好多一出咗院之後已經係 refer 咗去 ETC 啦。咁呢個就係早期教育訓練中心。咁其實去做乜嘢嘅咧？其實都係有可能都係一個即係令到2歲其實都有啲提早介入服務嘅。咁佢哋會有啲 group training 啦，或者係individual training 咁樣啦。咁亦都會幫助父母啊咁樣點樣去湊呢個小朋友啊咁。咁我咧就好得意，我喺度揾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個叫 Project Preterm 啦，就協康會嘅特別地係 address 去俾啲早產嘅小朋友。咁我睇完之後又覺得係好似好正咁樣喎。咁我唔係協康會㗎，我唔係同佢賣廣告。不過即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去睇下啦。咁就佢有即係好嘅地方咧，就係諮詢啊、同路人聊天室啊、社工啊咁樣啦，同埋即係有啲早產嬰嘅個別嘅訓練計劃啦。咁另外咧喺個佢有啲叫邊度策略重新學習，咁咧佢有好多嘅 video 嘅，咁就由 BB 一路到6歲嘅小朋友，咁佢喺屋企嗰度你可以點樣去幫佢咧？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咯。咁其實同2024年嘅時候咧，我都見到佢咧有好多呢啲網上邊嘅 PowerPoint 嘅，咁就講翻點樣可以教小朋友小手機或者係學前點樣同佢玩或者係啲語言前嘅技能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咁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去呢個網站嗰度去睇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好多服務咧，都係6歲前就有喎，6歲後咁點？6歲又翻咗學咧就EDB 嘅事啦，即係學校嘅事啦嚇。咁嗱呢一張 paper 咧就一個德國嘅 paper 嚟嘅。咁佢咧就 direct interview 咗21個 preterm born 嘅 adults。咁佢哋咧就 recruit 喺邊度 recruit 嘅咧？就 recruit 咗有一個叫 self-help group for adults with prematurity。咁咧你見到由出世到佢大個。咁呢一啲人佢哋覺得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咁細個嘅時候咧，佢又覺得咧，阿爸阿媽咧真係好 controlling 嘅，好 overprotective 嘅。咁亦都有啲即係
亦都即係最主要係咁啦。咁到小學、幼稚園、小學嘅時候咧，就佢哋好多啲 bullying 嘅即係 experience 嘅，咁同埋覺得 academic overload 啦。呢一個 paper 入邊咧，佢冇特別咁樣去寫呢一啲人有冇咩特別嘅病，有冇咩 diagnosis，佢淨係一個 group 咁樣捉佢哋翻嚟就 interview 咁樣嘅啫，冇揀㗎。咁到佢大個之後咧，就發覺咧都係好多啲 work-life balance 或者 challenge 啊會好多。咁佢哋咧亦都係覺得，如果細個嘅時候有啲 family support 啊，或者呢啲 stable relationship 或者係學校嘅 support 咧，對於佢哋會好多幫助嘅。咁佢哋自己講覺得有啲乜嘢咧，就係除咗頭先嗰啲之外咧，佢就會諗下啦。如果 medical care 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嘅咧，就係可唔可以覆診耐啲啊？可唔可以一早話定俾我聽，有可能有啲咩 long-term consequences 咧？咁同埋有個人就係咁講啦，佢話如果醫生你唔係淨係聽，你明白會更加好咯。同埋我淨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好論盡、好細粒，成日都好弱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我睇完呢張 paper 之後咧，我都好有感覺嘅。咁係咯，一陣間講下俾你聽點解有感覺。咁所以其實我講完㗎，差唔多。咁因為 early 即係 extreme low birth weight，我哋知道就係好 high risk of 個 brain insult 啦，同埋其實imaging 有可能你睇唔到嘅。咁有啲其他嘅 developmental problem 咧，好似除咗 cerebral palsy 之外咧，其實都會影響到嗰個小朋友返學同埋喺佢哋屋企個 function， 或者甚至去到 adulthood 啦。咁尤其是啲小朋友，你覺得佢哇冇乜嘢喎，其實有乜好睇啊？覆診有乜好睇啫？你都冇嘢，你都冇 cerebral palsy， 咁又唔係 developmental delay， 有乜好睇啊？咁但係呢啲細路仔正如果佢返普通學校嘅話咧，有可能就係我哋 miss 咗嗰啲啦。咁有可能。我哋冇 make 到個 diagnosis 啦，或者咧係佢哋好辛苦咁樣先攞到一啲 access assistant 咯。咁其實我哋可以做乜嘢咧？我自己覺得，而家知道咗 preterm birth 嘅細路仔有咁多 potential medical 同埋 developmental problem， 咁你就要更加 proactive 咁樣響。如果你喺你個 clinic 或者你喺人生入邊任何時段撞到一個咁嘅人，咁我哋可以 proactively 咁樣去問下 developmental 啦、school 啦、motor 或者有冇 social difficulties 啦，輕輕問下佢返學開唔開心啊，做功課有冇問題啊，成績點啊，有冇 friend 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好簡單嘅嘢，但係即係我哋好少機會去問咯。我諗啊嚇，咁同埋我就會覺得如果可以的話咧，有一個早啲嘅。即係早啲揾到佢有問題啦，所以其實我覺得 at least 嗰個即係 screening， 我覺得要去到7歲或者8歲啦。咁根據頭先嗰個 curve 啦嚇，咁起碼去到 school age， 即係早 early school age 啦。咁而我哋香港咧，我揾唔到啦嚇。如果大家即係大家揾到一張 paper 或者係做緊㗎啦，已經話只係我睇唔到啫，咁樣講翻俾我聽。咁因為 local data 我覺得好少，究竟我哋啲 preterm 細路仔，我哋做得好好㗎啦，我哋個 NICU 做得好好，但係跟住佢哋其實大個咗之後，呢啲小朋友係點嘅咧？咁樣咁同埋我覺得如果就算你覆診唔可以覆診到咁長，咁你起碼話俾個 parents 聽啊嘛，話俾佢聽有可能嗱，而家我同你講拜拜啦。不過咧有可能咧，其實佢返學咧，你都留意下喎，佢寫字會唔會好辛苦㗎？返學會唔會有問題 ？attention 有冇問題？揾 friend 有冇問題㗎？同埋上體育堂嘅時候有冇問題啊？寫字有冇問題啊？咁樣樣，所以我就係大概係咁啦，多謝大家。咁嗱，呢個最後呢個 slide 咧，其實係有意義㗎嚇。咁點解呢個咧？呢個女孩子咧，我喺醫院嗰度覆診嘅時候咧，呢個女孩子有一個女孩子係佢唔係 preterm 嘅，不過佢係一個 hemi 即係 cerebral palsy 係 hemiparesis 啦。咁佢每次翻嚟咧，都係啲頭髮咧遮咗佢一半嘅面嘅。咁翻嚟嘅時候咧，就覆診嘅時候咧，我問佢有冇嘢，佢話冇嘢啊，唔睬你啊，頭耷耷咁樣樣。咁就個爸爸同佢一齊嘅。咁我哋嗰陣好細個，即係我嗰陣20幾年前啦，唔識
咁啊死啦！我有咩幫到佢咧？問佢又唔睬我，咁講又好似冇嘢咁，除咗成績唔係幾好之外，樣樣都冇乜嘢咁樣樣。咁佢覆診覆咗2-3次，我就見唔到佢，佢就冇再翻嚟覆診。咁呢個係我個結嚟嘅咯。咁我覺得點解我唔可以做好啲咧？佢一定係有，即係如果一個普通嘅小朋友點會係咁樣，即係頭耷耷咁樣樣又唔睬人咁嘅咧？咁亦都係因為係咁樣。佢令到我覺得，我哋要搞一啲 transition care 啦。咁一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咁嗱，呢一個就我好多謝我每一個 patient，佢俾我哋見，即係俾我見。咁佢哋都係 cerebral palsy 啦。呢一個小朋友咧，你會見到佢係一個大朋友啦，其實係個 pram 仔啦。咁你見到佢上身好大隻嘅，但係2隻腳咧細細隻咁樣樣嘅。呢個就係一個 diabetic cerebral palsy 嚟嘅。咁我哋細細個嘅時候咧，就幫佢打 Botox 啊，幫佢做呢做路咁樣樣。但係其實咧，佢而家大個咗啦。咁佢而家係一個運動員咯。咁係打乒乓波運動員啦。咁我哋嗰次就係最後一次見佢咧，因為19歲佢就要再見啦咁樣樣。咁呢個小朋友都係啦。咁visual impairment 嘅。咁最後一次見嘅時候，咁佢哋叫我幫佢影相咁樣樣，咁我好多謝佢哋教咗我好多，咁亦都好多謝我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嗰啲團隊啦。咁細張相唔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唔重要，係因為我驚佢哋介意，即係自己個樣喺 YouTube 嗰度俾人見到咁樣樣，所以細張咁啊。咁呢個就係另外我啲 patient 係 ASD 嘅啦。咁我好多謝每一個 patient， 佢教咗我好多嘢咁樣樣。咁多謝大家。好，咁咧就好多謝麗燕今日話俾我哋聽，即係呢啲小朋友大個會點啊，點樣 follow up 啊咁樣。咁而家咧我哋就個 delivery 其實好少嘅，我哋得3萬幾個，即係而家講緊咧，我哋一年咧1% 咧得300個細路仔。咁我成日都話小班教學咧應該做好啲嘅。咁頭先你講嗰啲都係 historical 噶啦。咁如果我哋有一個機會嗱，即係而家pediatric 都好慘，其實即係第一就好多轉型啦，即係第二就縮咗好多 services 啦。咁如果俾你諗呢，我哋而家進入呢個小班教學應該點樣做好呢？個 follow-up program 應該點呢？頭先做嗰啲我哋都個個都經歷過啦，我覺得都唔係太理想嘅。咁有一樣好嘅就 OPRS 啦，到校服務啦，咁會幫到啲。咁喺你心目中點樣進行呢個小班嘅優質教育呢？好難嘅呢個問題。咁不如咁樣啊，即係我會覺得咧，其實即係小班，如果係小班教育嘅，其實你會更加容易，或者係老師會更加容易捉到嗰個細路仔有冇即係學習嘅差異咯。即係我會覺得即係老師嘅培訓啦，同埋究竟老師嘅 sensitivity 啦，即係佢會再 sensitive 啲去捉呢啲細路仔，我會覺得係極好嘅。即係如果係你唔使睇30幾40個細路仔，如果你睇20個25個細路仔，係容易啲睇好多咯。我會覺得係咁。咁另外就覆診個問題啦，即係我都會覺得係好難喎，點覆診啊？佢都冇嘢，點覆啊？咁樣樣。咁嗱，我咧就Q&A 咁樣啦，而家 Q&A。咁咧，我有第一個問題嘅，其實咁就係我有一個同事啦，咁Dr. Sharon Chuck 啦，係廣華醫院嘅 pediatrician，因為佢今日唔得閒，咁所以咧我就俾咗啲 PowerPoint 去睇，逼佢睇咁樣。睇完之後咧，佢就有一個問題，咁佢就話啦，其實幾長咧？你應該覆診到呢啲小朋友覆診到幾長咧？咁呢啲好 soft 嘅 neurodevelopmental deficit 咧，其實都好容易 miss 㗎喎。咁有咩 framework 去 follow up 咧？尤其是如果係一個 busy 嘅pediatric clinic 咁樣樣。咁其實我係冇答案嘅。咁我可以講嘅咧就係我可以 share 翻我哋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嘅 physical impairment
client 究竟個 transition service guideline。咁呢個我要特別咁樣多謝我哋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OT Miss Brenda Tam 啦，咁係佢整嘅呢個 PowerPoint。咁我哋 present 過，應該都唔係一啲機密文件嚟嘅，應該可以 present 嘅。咁咧就我哋嗰個 transition service 咧其實我頭先咪講我係專睇小朋友cerebral palsy 噶嘛，咁但係啲 mild 嗰啲 cerebral palsy 嗰啲細路仔咧，其實真係就去咗 normal school 嘅喎。咁去到 normal school 咧，我哋就發覺佢哋好多問題，因為頭先都講緊啦，你頭先我哋數嘅所有嘢，呢啲mild 嘅 cerebral palsy 嘅小朋友都有嘅，即係譬如寫字寫得慢啊，或者係論盡啊，或者係visual perceptual problem 啊，attention 嘅問題啊，咁所以其實咧去普通學校返學好大件事，咁我哋就發覺咧，佢哋大個咗之後 adolescent 之後咧，原來好多因為細個嘅時候好多啲 negative experience 咧，佢哋會有好多啲 psychological 嘅 issues 嘅跟住手嘅。咁所以嗱呢一個咧就我同你 share 下。我哋覺得咧，如果你話年年咁覆診咧，有可能冇乜用嘅。我哋要喺一啲特別嘅 timeline、特別嘅時間嗰度去睇佢，咁而中間當然如果個家長有問題咧，佢可以打翻俾我哋嘅。咁呢個就係 so far 而家暫時 DHCAS 入邊做緊嘅嘢。咁好啦 ，K3 嘅時候我哋做個 Pre-P1 assessment 啦。咁 before summer holiday 嘅時候咧，我哋會PT 即係 physio 會睇下佢，睇下有冇特別嘅要咩書包得唔得啊？返學 O 唔 OK 啊？或者係佢 P 堂有冇問題啊？有冇啲 access arrangement 要做啊？咁樣咯。咁到 first term of P1 咧，我哋會係 OT 即係occupational therapist 會睇佢究竟佢返學寫下字咯，而家得唔得啊？咁樣。And then 咧，如果冇乜嘢嘅時候，一跳就跳到 P4。咁 P4 嘅時候，我哋會睇下佢寫字，因為個要求會高咗，咁究竟佢個 writing speed 追唔追到啊？考試嘅時候究竟夠唔夠時間做啊？咁樣。咁 before S1 我哋再睇啦，因為佢所有嘅 access arrangement 亦都要 transfer 去個 secondary school 嗰度啦。咁到 S3 嘅時候，我哋要再睇多佢一次，就係揀科啦。即係譬如，哇！你手真係好唔得喎，或者你 VP 好唔掂嘅喎，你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做 lab 啊？或者係geography 要睇好多 map 嘅嘢得唔得咧？咁樣或者幫佢哋諗下，究竟應該搞啲咩？即係應該揀咩科會好啲喎？大家傾下偈咁樣嚇。咁 and then DSE of course 我哋會即係 S4 嘅 first time 亦都會睇翻有冇啲 DSE 嘅 access arrangement 要做啦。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暫時我哋喺 DHCAS 幫啲 cerebral palsy 嘅細路仔做緊嘢，就唔係話係 extremis 嚇。咁 extremis 我諗我哋可以再諗翻一個 program 嗱。你話如果係一個 busy 嘅PD clinic 嗰度，其實一講 busy 咧就好難搞噶啦，即係因為你要同佢有一個 report， 同埋要慢慢同佢有慢慢傾偈，佢先肯同你講嘢嘅。如果唔係，佢係唔會同你講嘢咁。所以呢一個點解我哋覺得呢個 program 由細個開始要做咧？因為佢一定要識你。識你呢班團隊嘅人，唔好成日都轉人。咁and then 佢知道，可以打翻嚟揾阿譚姑娘，我打翻嚟揾阿方姑娘喎。咁佢就會好明白咁樣知道，原來係要揾啲咩人，而嗰啲人係會幫到佢嘅咯。咁呢個就係大概我哋個係啦，即係我哋個 timeline 啦，一路覆診嘅 timeline 啦。咁我哋一路去到佢大學啦。咁我哋都見到有好多轉變嘅。咁係啦，就係咁啦。咁我想幫阿邱輝道醫生問嘅，咁佢話 How can the educational psychologist in primary school help in subsequent assessment and management？SI SI 咧，如果我知道嘅咧，就係如果係喺學校嗰度。老師發覺某一個小朋友有問題，譬如懷疑佢dyslexia，或者懷疑佢追唔到喎，點解佢追唔到㗎？啲功課弱啲啊咁樣，咁咧就有可能會話俾 EDB 聽，咁 EDB 咧就會再揾 EDB 嘅 EP， 即係 educational psychologist 去做翻個 assessment， 睇翻個小朋友有冇
某一啲嘅問題。咁 usually 咧佢哋做咧都會大概係即係如果我知道啊，如果我錯你就改正我。usually 都係 P2 嘅上學期，佢哋就會做翻一個 assessment 嘅。如果嗰個細路仔係 refer by 老師。咁其實咧呢個先係最重點啊 ，refer by 老師。咁頭先你有講過啊，父母見到有問題就早啲揾你哋 ，otherwise 咧就頭先講嗰幾個 time point 咁樣。其實而家我諗我哋都好希望咧，即係啲屋企人父母啊，或者 patient 自己咧control 翻自己嗰個 health status。有冇一啲checklist 俾佢哋喺唔同嘅 age point 嗰度咧，自己睇下，咦有冇啲 warning sign 啊咁樣樣嗱，即係喺Department Health 嗰個網頁好好嘅，即係佢就寫咗，即係幾多歲咧就應該做啲乜嘢，做唔到咧就其實係一個 red flag 嚟嘅咁樣。咁呢類嘅細路仔，我哋有冇一啲即係咁嘅提示俾啲屋企人？因為頭先你都講，其實都唔知 follow 乜嘢咁樣，真喎，即係有時。depends on 佢哋係邊個睇啦嚇，有啲好subtle未必睇到。但係如果阿媽可以幫手，或者爸爸可以幫手，或者老師可以幫手。咦，頭先你講個寫字好論盡喎，上體育台有啲論盡喎，做手工有啲論盡喎。咁即係呢啲有冇幫助咧？即係有啲checklist 啊咁樣，俾屋企人自己 manage 佢嘅 health，尤其是即係 screen for 啲。即係 potential 嘅 abnormality。其實如果 pre-term 我即係6歲前我真係唔擔心㗎，因為6歲前咧嗰個小朋友即係如果係 pre-term 咧，其實佢哋一路會跟緊㗎嘛，有 ETT 跟緊㗎嘛，有或者 OPRS 跟緊㗎嘛，咁我係唔擔心嘅，因為有 therapist。咁嗱到佢 pre-P1 佢離開 ETC 嘅時候 ，supposing 佢係有一個 report 嘅。即係有一個 report， 究竟佢有冇問題咧？有冇嘢要跟咧？譬如如果佢 language 弱，咁有可能就已經到期，當時已經就會 refer 翻去 EDB 嘅 ST 嗰度會再跟進。咁好啦，如果佢乜嘢事都冇，即係捉佢唔到，咁到小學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最重要就係其實你要聽老師講。譬如佢老師喂話俾佢聽唔得，佢好唔專心嘅喎，佢喺學校或者佢啲成績真係差嘅喎，或者喐來喐去喎，即係你 ADHD 嘅 sign 啦，或者係佢寫字你見到佢哇好辛苦喎，寫到咧鬼畫符咁樣，或者好艱難嘅，做功課好艱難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覺得要 alert 嘅咯，即係譬如呢一啲就係啲譬如手仔寫嘢麻麻地啊咁，或者真係啦，好似喺體育堂佢會話俾你聽冇人同我同組嘅喎，因為個個都嫌棄佢喎，覺得個個都覺得佢咧又唔識嘅，打波又教極都唔識嘅，或者係論盡到死咁樣，即係呢一啲就係我覺得。有可能喺學校嗰度會發生嘅事咯。咁呢啲如果譬如個小朋友，我覺得媽媽就要多啲同老師有啲溝通咯，即係唔好話佢放學冇嘢就算數，或者即係如果係真係有啲parent 即係 teacher parent 嘅 conference 嘅時候，要特別地去再問咯，咁樣咯，咁而捉佢出嚟咯。如果真係有咩問題嘅話，嗱 so far 而家最大件事咧就係冇一個特別嘅 program 可以跟，即係譬如唔係好似我哋嗰啲喺 transition program 入邊嘅細路仔咁樣，我哋會俾個電話佢嘅，即係話你有咩事你就打翻嚟 centre 同我哋傾。咁而家佢哋就冇咯，即係冇一個咁樣嘅機制咯。咁所以我覺得要諗嘅就係，究竟你覆診嘅時候，邊一個人去幫佢，或者如果佢真係唔係 actively 咁樣覆診，可以打翻俾邊個咧？可以話翻俾邊個聽咧？所以我覺得 general 嘅 pediatrician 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有可能你哋就係會睇嗰個細路仔嘅人咯。咁如果佢講俾你聽有咁嘅問題，咁你或者話翻俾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聽都得㗎喎，你可以打翻俾我哋。我唔知，我又唔係代表佢啊嚇而家。咁起碼有人知道佢有咁嘅事喎，或者叫佢話下俾人聽啊，做翻個 assessment 啦，或者醫院如果佢仲有覆診嘅你醫院入邊嘅 OT 幫下去做啊，即係睇下究竟係咪真係有咁嘅問題啊。
我覺得就要做咯，咁樣咯。但係實際上點樣做法，我係未諗到嘅，即係我唔知道應該即係可以點咧？當然你最好嘅方法就係真係每一呢個 pre-term 嘅呢一啲 pre-term 嘅細路仔，全部都有一個好嘅 program， 寫低咗嘅，係會咁樣覆診嘅。未必一定要係醫生覆診，有可能係 therapist 覆診都可以。咁或者係special nurse 去覆診都可以，但係去捉翻佢哋有可能發生嘅問題咯，咁我覺得係重要嘅咯。不過我都係覺得即係父母同埋家長係緊要嚇。咁所以而家你呢個節目呢個 talk 咧就今晚我都會擺上 YouTube 啦嚇。咁就其實我就唔係淨係想話啲醫生護士睇嘅，個 general public 都會睇嘅。咁尤其是佢如果有細路仔係早產嬰嘅，咁即係佢都會即係有興趣啦。咁亦我知道阿 Leslie 都俾咗好多同行嗰啲或者即係 education 嘅同事，咁又希望佢哋會知多啲。咁呢個都係即係已經做咗一個好大步。不過我都係覺得即係而家個世代都係希望病人或者病人家屬咧自己 manage 佢自己嘅 health condition。咁如果即係大家有志之士，可唔可以整啲 checklist 啊，或者整個 app 啊，係嘛？或者整個即係 program 仔俾阿媽提一提佢，喂，你而家幾多歲啦？個細路仔你要 check 佢有冇呢啲問題啊咁樣。咁跟住有就好似頭先係大友 Sir 咁講，喂，係可以揾老師 refer 俾 SI 望一望喎，或者老師又可以叫 SI 望一望喎咁樣，咁呢啲都係有幫助嘅。我諗，即係我覺得即係而家呢個世代係應該自己 manage 幾個 health condition，rather than 我哋即係樣嘢 set 到即係好仔細咁，我哋都唔係好夠人手。雖然話而家我哋好想小班教學啫，但係即係其實即係做到係做得好少。嗱，咁跟住仲有好多問題咧，要問一問麗燕嘅。嗱，第一個咧就尹錦明醫生neurologist 啦，咁佢其實有幾個問題嘅。佢話 first，any idea or program that stratify further group of premature baby, for example, subdividing babies into 24 to 28 weeks, 28 to 30 weeks, and then specifically arrange specific time for screening and more frequent screening for more premature baby。 呢個好有意思嘅呢個嚇，即係有啲我哋而家知道即係可能未必係周數嘅，即係佢譬如 ultrasound 有冇嘢啊？開頭係咪好 stormy 啊？有冇即係BBD 啊？都係一個值得我哋諗一諗，即係 tailor-made 嘅 program 嘅 follow up， 你點睇啊？係，我覺得明顯係好啦。當然，即係如果係佢係特別地 high risk 嘅細路仔，應該係再 screen 得再準確啲啦。咁頭先都計咗啦，一年而家咁樣嘅 birth rate 其實講緊幾十個細路仔嘅啫，分翻開8間10間醫院，其實每人得幾個㗎咋。即係你係咪會好辛苦？即係係咪好辛苦咧？咁去 screen， 我覺得又未必係好辛苦咯。咁所以我會覺得係要做嘅。咁但係而家我睇翻咧，其實咧好似啊嚇，我唔知啊，即係可能你即係你 PD 嘅同事可以再教我啦。每一間醫院似乎都有佢哋自己唔同嘅覆診嘅程序嘅，即係對於 preterm 嘅細路仔。咁我諗呢個要留翻俾即係 neonatologist 佢覺得應該係點？因為我做緊講話咧，就如果佢哋嗰啲小朋友 pram 仔嘅小朋友，如果係有問題的話咧，或者佢哋覺得有可能有問題，就會係大概2歲或者之前已經係轉咗去 pediatric neurologist 嗰度覆診啦。咁即係呢個就係我知道嘅機制咯。咁但係其他我哋而家講緊其他未必有問題嘅，未必有 cerebral palsy 嘅，未必有好明顯嘅 learning difficulties 嘅，或者係冇明顯嘅 visual 或者係 auditory 嘅 difficulties 嗰啲細路仔，究竟係點樣覆診嘅咧？咁我又唔知喎，真係。咁但係我見到點解我要特別要講翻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嘅暫時 Department of Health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嘅覆診，我就覺得係唔夠嘅，即係到48個月係唔夠嘅。咁但係因為好快即係
Department of Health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都要 integrate 去 HA 啦，咁所以其實亦都係一個大家庭啦。我覺得係可以諗下，當人手係可以嘅時候，係咪都可以諗下一個全部小朋友嘅 program， 究竟係唔同週數或者唔同 risk factor 嘅小朋友，佢哋有一個唔同嘅 program 去跟呢？咁但係大朗嘅都係大概係，我覺得係頭先咁，即係6歲前就會有啲比較 intensive 嘅 training， 或者 intensive 嘅 monitoring， 到6歲後有可能你就會有另外一個覆診嘅模式咁樣咯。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建議嚟。其實你如果睇 AP 咧嗰啲guideline 咧成，佢都係耐唔中會出啊 health supervision of 某啲 condition 咁樣。即係其實就不過咧，即係都話俾大家聽睇啲乜嘢啊，喺邊個時候睇啲乜嘢，邊個負責睇啲咩？可能呢個 group 都需要嘅嚇。即係我哋當1% below 1500 gram 啊，即係我啲 statistic 都好夠啦。咁即係話我哋一年有300個。咁都唔係少，一年有300個係嘛？咁同埋呢個 health burden 都好大嘅。咁所以即係或者 college 會唔會諗呢？即係出啲 guideline 啊，或者出啲best practice 啊，即係呢啲小朋友應該點 follow up 呢？咁樣。咁頭先你講個問題非常之大啦。近時就即係 Department of Health， 即係你哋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咧就好有心機啊！呢度我都要。即係俾個 credit 阿藍姨Catherine， 其實佢擺咗好多心機喺度。咁而家又轉啦，咁究竟即係會好咗定差咗，我都唔係好敢講啊。不過即係藍姨同埋你哋一班同事咧係好用心機做嘅，即係我睇得到，我即係見證咗咁多個時期咧，即係做得好好。咁其實阿尹醫生仲有嗰一個問題，咁就其實就你頭先提過，除咗 gross motor 啊、emotion 咧，就我頭先你又輕輕提過就 ASD 同埋 ADHD。咁呢類就又點樣去發掘佢出嚟？點樣去跟進呢？咁樣呢啲細路仔係咪要特登即係做多啲關於ASD 或者 ADHD 嘅 screening 啊，或者 surveillance 咧？你點睇啊？我就會覺得，如果係嚴重嘅嚇，如果嚴重 ASD 咧，其實如果根據翻either Child Assessment Service 或者係 QM 嗰個 follow up 咧，其實我哋會捉到噶啦已經，因為4歲嘅時候已經可以揾到噶啦，應該嚇。咁但係 ADHD 咧就冇咁快見到嘅，因為有可能佢除非佢真係喐得好犀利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 inattention 多啲，或者佢唔係真係好嚴重，好多時候咧都係到佢 school age 翻咗小學嘅時候，你逼佢由朝到晚都坐定定，咁然後就出嚟啦。咁所以反而咧就我會覺得 ADHD 嘅 screening 咧應該係喺佢即係到 primary school。所以點解我話嗰個即係 follow up 或者 screening， 我覺得會最好係起碼去到8歲，然後你先好停咯，即係你先好話好似冇乜嘢啊咁樣咯。即係呢個係我嘅睇法。咁如果 ASD 好 mild 嗰啲咧，你就要睇下佢幾 mild 啦。有啲咧真係小學先出，或者有啲直頭係中學先會出嚟嘅，即係佢先明顯啲，喂真係唔得喎，佢唔得掂喎，佢真係唔識同人相處嘅喎，咁樣。咁所以究竟幾時先去做翻個 screening？ 我相信好難俾一條界落去嘅。咁但係如果嚴重嘅話咧，其實咧我相信 ASD 我 screen 咗噶啦已經，但係 ADHD 咧係唔得嘅，係未夠嘅。我覺得係真係要起碼小學你要再做翻一個，譬如俾個questionnaire 啊，俾個媽咪填啊，或者係睇翻佢專係問下佢，喂翻學有冇問題啊咁樣咯。咁或者賣下廣告先啦。遲少少我哋有一堂書，Purdy 會講 ASD 嘅嚇。咁到時大家要真係一定要聽嚇。咁咧就跟住咗個問題就話 ，Is it the current practice in HA that all very low birth weight babies were referred to CAC on discharge from hospital？我估多數都係啦。Extreme Low Birth Weight Program 有一個 Extreme Low Birth Weight Program，多數都係啊呢個。如果唔係都即係應該係漏咗。係啊。咁反為咧調翻轉咧，就好多人鬧我嘅。佢話：喂，陳醫生你嗰啲ETC 嗰啲咧，你係又 refer 唔係又 refer 喎咁樣。
咁其實我真係 refer 好多係 ETC 嘅，嗰陣時未有 OPRS 啦嚇。咁如果而家俾我做呢，我都係早啲 refer OPRS。因為其實點解呢？因為真係屋企人都有啲 overwhelm 嘅。我覺得有 ETC 呢，起碼佢有多啲 support， 咁又多啲人幫佢睇住，佢又安心啲。咁同埋真係 provide 咗嘅，即係政府有呢個 provision 噶嘛。咁點解我哋唔 refer 咧？咁樣咁early referral， 我覺得即係或者喺度講完之後會俾人鬧啊。但係我諗即係其實唔介意，我諗 ETC 或者 CAC 同事或者係 HA 啦，梗係唔會啦。即係我覺得係非常應該啦。即係如果係尤其是係啲high risk infants，更加應該早啲 refer， 因為你等都要等啊嘛。你 ETC 唔係即刻有啊嘛，都要幾個月啦。咁講緊 OPRS 都係佢返咗學之後，然後先on site咁樣幫佢啫。咁所以 ETC 好重要噶，我覺得好重要噶，係完全應該係唔好諗咁樣。即係我唔係話個個都係咁啦，即係你 high risk baby、extreme preterm definitely 係要 refer 咯。係咯，我諗呢個反為重要好多。咁你喺 ETC 其實佢哋都會即係 urge 屋企人，喂，要做 assessment 啊，你排咗未㗎？咁嚇佢哋都會嘅其實。如果佢我哋見就唔係好多，不過如果佢真係覺得有問題，有可能佢都會話俾個家長聽咯，即係起碼 therapist 都有啲經驗，知道嗰個細路仔有冇嘢咯，係咪？個 support 好緊要啊！即係我都係 ETC，因為我都幫過好多個 ETC 做 voluntary work 啦。咁佢哋個 support 係好好嘅，即係啲同事都非常之好嚇。咁好啦，咁跟住就如果有問題係點啦？咁跟住阿鄭俊輝醫生就問啦 ：Is there any accommodation mechanism to cater for these mildly impaired individuals who attended normal school？ 呢個好重要啊！因為其實即係教育學家你都係話盡量都融合嘅嚇，即係翻去啲 normal school， 但係翻去 normal school 咧就頭先會有頭先你講嗰啲 problem 啊，做唔切功課啦，考試又唔夠時間計數啦，跟住又PE 又唔係幾掂啦，同學仔又唔係好掂，咁呢個 accommodation 啊調適係點樣樣咧？我覺得最重要嗰個 pre-P1 assessment 咧係好重要嘅。咁因為 pre-P1 assessment 咧，如果你睇咗佢，你覺得佢喂手字真係唔得嘅，或者個人真係唔或者啲 attention 真係好弱嘅，咁你就第一揀學校嘅時候就唔好揀啲好搶嗰啲學校，咁揀啲比較即係 accepting 啲嘅，或者多啲 support， 即係有一啲學校係會多啲 support 啲 SEN 細路仔，或者係多啲 support 即係寬容度大啲嘅學校。咁第一啦。好，第二唔覺意真係入咗間學校好大鑊啦，咁啊真係做功課做到喊啦，咁又點呢？咁啊唯有呢，同佢做翻好多 assessment 嘅時候呢，知道譬如佢原來寫字真係慢㗎喎，唔該你呢，第一可以減啲功課啦，即係譬如人哋老師講同學係啦，即係你要寫封信話俾佢聽，喂，真係你要減功課，或者呢，譬如寫嗰啲格呢，你即係譬如一格你變4格寫一粒字咁樣樣咯，咁佢咪會寫得冇咁艱難咯，同埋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鼓勵咯，即係有時譬如啲家長唔知佢其實喂真係我佢唔係唔想寫得靚㗎，佢真係寫唔到啊，咁你又唔好下下擦佢㗎啦，即係家長可以咁樣樣啦，老師亦都係啦，譬如默書，哇嗰個字咧嗰個筆畫咧篤出咗少少就查你，咁就好陰功咯，即係咁咯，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你唔係咁樣，你覺得佢識嘅喎，佢識嘅我俾分佢，話佢讚下佢，做功課慢少啲減啲，或者考試嘅時候真係如果做到佢。即係小學真係唔夠時間，俾多少少時間佢咁樣樣咯，或者喺第二啲堂嗰度，或者係直頭喺嗰個班房度。不過有啲小朋友咧，大個啲又唔中意嘅，即係佢話做咩我做咩要同人哋唔同啊？人哋個問佢做咩你可以多15分鐘，我又唔得，即係佢又唔中意咁。所以究竟個安排係點？我諗就要即係要聰明啲咯，即係大家老師點搞咧，或者早啲考啊，俾佢嗰啲咁樣樣咯。不過你頭先講咗最撈尾嗰點都好緊要嘅。咁我成日都話100個細路仔100個都係唔同嘅細路仔。係。咁其實我哋真係要 train 啲細路仔，或者做一個氣氛，
佢哋明白個世界係唔同嘅，個係唔同。係咁Peter Yarrow 有隻歌叫 Don't Laugh at Me 啦，我好中意播呢隻歌。咁咧就係即係唔好笑啲人咯，就諗翻轉頭，我哋有啲嘢都會俾人笑嘅，係咪？即係年紀大咗，發覺自己有啲嘢自己好渣嘅咁。咁有啲人叻過人，咁又唔使咁咩，但係有啲嘢渣嘅人都唔想人嚟笑我哋。咁其實呢啲由細路仔開始，可能都要佢哋有呢個習慣，就明白個一班裏邊35人，其實個個都唔同，有啲呢樣叻，嗰啲有嗰啲叻。頭先我哋開麥之前有講過，其實咧細路仔或者大人啊，都中意人讚嘅，即係我又唔覺得啲細路仔一事無成嘅，一定係有啲嘢佢叻嘅。冇錯。咁叻嗰陣時，咪即係學校啊、家長都俾啲鼓勵佢啦嚇。咁咧佢就會即係鬆毛鬆翼嘅。我成日都講呢句説話。咁佢又跟住咧就好中意做嗰樣嘢啊，就會有 achievement 啊咁樣。係啊。咁所以我諗即係好多嘢都唔係淨係即係我哋醫生要做嘅，呢個係成個社會。即係包括家長，咁阿 Leslie 就問啦，佢話：喂，其實我有冇辦法 form 啲 self-help group 咧？咁樣，咁呢啲我諗留俾即係下一代啲醫生，即係諗一諗啦。即係咪淨係喺自己嘅領域嗰度做嘢，定係話咧，其實我哋都要 involve 啲即係 community partner， 包括啲 parents 啊、teachers 啊。monetary agency 啊，咁樣做咯，我覺得。我知咧，我以前即係再之前做嗰間醫院咧，嗰間仲有呢 NICU 嗰間醫院，即係有好耐之前。咁咧就有一啲嘅 Pram 仔會㗎。咁個 Pram 仔會咧就每一年咧，佢哋都會叫埋啲 Pram 仔家長姑娘，好開心㗎，好開心嘅。咁我諗係咪而家都有㗎？我唔知道啊。即係 Covid 之後有啲困難嘅，知道。係啦，即係其實如果再有翻咧，又好好，因為我就係覺得嗰啲 Pram 仔嘅媽咪咧，其實咧同 NICU 啲姑娘好 close 㗎，即係佢哋覺得啊，真係可以講俾你聽，佢啲姑娘又好好嘅。我見到嘅就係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啲 self-help group 咧，有可能都係由呢一啲咁樣嘅 group 度開始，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疫情完咗啦，咁係唔係都可以再 gather 翻呢一啲小朋友一齊即係或者家長咁，起碼喂大家有得傾啊嘛，呢個咪同路人咯，呢啲真係真正嘅同路人，因為喺嗰間醫院度出世，一路跟住都係嗰啲醫護人員去照顧佢，咁啊一路大個，咁亦都可以有一啲 example 俾而家啱啱出院嗰啲 Pram 仔，亦都知道啊，原來都唔係咁艱難嘅，即係我覺得係好重要咯。其實呢點都好緊要。我最近就即係而家多咗少少時間，咁啊開始執翻啲相，咁真係睇翻啲 Pram 仔 party 啲相，其實真係好開心。係啊。咁其實到咁上下咧，我諗緊一樣嘢嘅就係，其實呢啲小朋友都大嘅，自己會大咗，其實可以幫翻其他啲小朋友。係啊。咁我其中一個係600 gram 嗰陣時，我記得600 gram。咁去咗英國，最近佢幾個月之前，佢話俾我聽啦，佢做咗 psychologist， 即係頭先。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啲就會幫到將來啲小朋友啦，幫到啲 at risk 嘅細路仔。咁所以其實好 rewarding 嘅，即係我哋諗翻轉頭，我哋係好辛苦啊，做 neonate 做 developmental pediatrician 係好辛苦，睇住啲細路仔。但係其實好 rewarding 嘅，即係諗翻轉頭。即係令到我哋人生都幾豐富嘅，即係諗下轉頭好細個，我仲記得佢個樣係點樣樣，仲記得哇佢未出世，我同阿媽做 counselling， 24週做 counselling， 跟住到28週、29週出世，跟住哇好 stormy， 出院又唔知點搞，咁跟住就大個咗啦，咁我記得 Covid 佢仲話俾我死啦，我喺英國唔知點算。咁又過埋啦，咁最近話俾你聽，我畢咗業啦，而家做 psychologist 啊，即係唔知 master 定咩？好開心啊！係啊，好開心。所以呢啲即係雖然係有問題嘅，但係即係解決嘅方法即係總比個問題多嘅嚇。咁都希望大家即係繼續努力啦嚇。咁好敬佩我哋啲同事neonate 啲醫生啦、護士啦，跟住出院 follow up 就你哋。即係 developmentalist 啦，PTOT 啊 ，speech 啊，跟住 ETC 一大棚人咧 ，SCC 一大棚人啦，到學校啊、家長啊、學校啲老師啊咁樣，咁其實
而家我哋冇咁多小朋友，其實真係優質教學啦、小班教學啦，做翻好啲啦。係啊。咁college 嗰度睇下，或者會唔會有啲學會喺 college 有啲health supervision， 或者有啲 follow plan 係可以統一咗嘅。又或者會唔會即係我哋有啲 checklist 可以俾啲父母睇住啲細路仔嘅成長，睇佢自己 manage 自己小朋友啲 health 就咁樣。咁你今日好多謝啊，麗燕。